我就係有一時咧聽เขา咩事？即係講我咩愛咩人啊，走嚟6年，你就問咩愛人？你老婆定係你情人？我老婆你老婆走咗6年係咪？係就冇肯同我離婚，佢出偽面出位，你有冇證據啊？我就係冇證據，我就係睇到佢抖音裏面生咗有兩隻龍啊，死咯！咁你而家人哋都有事實婚姻咯，佢有冇同你有冇生龍啊？有生咗幾多隻龍啊？一隻龍，你女龍定係男龍啊？男啊，男龍係咪？佢6年都冇翻過嚟睇過你隻男龍。你知唔知佢喺邊度噶？依家呢暫時呢，我有無子叔叔睇過就在湛江嗰邊。坐喺湛江嗰邊，咁佢已經係有事實婚姻噶咯，你可以告佢喎，佢可以踎監噶喎。哦，咁樣啊。係。所以呢，我要咩無子叔叔幫我去咩個佢問肯幫，就係呢佢講你睇你自己辦法。我而家問你，佢點解唔肯嚟？我都唔知佢點解唔肯嚟，佢電話又拉黑我。佢電話拉黑你係咪？咁你可以去法院申請同佢自動離，你想唔想離？我就係想離。咁你想離嘅，你揾個律師去申請咪得咯？哦，申請。係。你使唔使我幫你打個電話過去啊？可以啊。嗱，我回關你，我而家幫你打個電話過去。嗯。你關注我先得噶。我關注你啦。你關注我噶咯？佢點解會突然之間去揾咗勾咗佬嘅？其實吓？屌我閪仔！仲有冇故事啊？呢啲咪人生嘅故事咯。陳姐。呢個哥哥佢而家發信息俾我吓，未關注我嘅關注下我喎，直播間嘅朋友仔。未關注我嘅關注我喎。等陣先，我等，我唔記得佢嘅電話尾數啦，等陣先啊。發俾我，回關咗你。好。未關注我嘅關注下小圓啊！如果唔係冇推流啊，啲推流好差噶吓，關咗100年係咪？係啊，真係噶。如果你話阿小圓啊，你呢個直播間咁鳩多人嘅，每日咧咁多呢啲人連上嚟嘅，我都想傾下我自己出鬼嘅故事啊，同埋咧傾下咧我隔籬嗰隻豬乸咧點解俾我老公搞咗嘅，我哋隔籬嗰隻狗公咧點解欺窒咗我老婆嘅，你都可以回關我嘅，好唔好？你差咗好耐，你有冇回關我？你都關注咗我先得嘅，清風，多謝你 Ivy 姐，多謝。仲埋咧，我屋企個家公咧，點解對我咁惡毒嘅咧？呢啲咧你都可以關注我嘅。佢叫咩名啊？呢個叫做百合童子嘅。我打個公屏俾你睇。打乜柒啫？屌你發過嚟咪得啦，仲打公屏，死驚冇人知道你個老婆勾佬啊！好，我發過去。你最中意八卦大姑奶啊？點解你咁豬事嘅咧？嗱，仲有一個人咧，佢問我吓，佢話佢乜柒都冇吓，佢乜柒都冇，佢有個仔，佢老婆走咗佬，叫我介紹個女人俾佢識嘅吓，唔好意思，我介紹唔到吓。我個仔佢就係咁樣噶，以前呢我又問過佢，我講你一抹醒啦，我結婚嘅話，我講你又冇必要係嘛？佢又講佢係真撚實意，之後呢佢又因人哋打電話我隻頭全部俾佢打甩嚟噶。咁點解你唔報案呢？報案啊，後尾無子叔叔佢呢落乜嘢考乜嘢工啊？之後呢個馬信人佢講佢又冇識得嗰隻男人噶。之後呢？即係有個男人去揼咗你一身，你有冇捉到嗰個男人咧？佢揼你？依家暫時未有捉到，暫時都啱搞緊我嗰單事。打到你頭破血流嘅。死火咯！你今年幾大啊？我今年啱啱30。你啱啱30，嗰隻回音咧，嗰隻閃回音幾大啊？閃回音好似係29啊。29歲係咪？咁佢走咗6年啦。你係幾耐嗰陣咧佢揾人嚟揼你嘅？係2013年嘅。2013年揾人嚟打咗你一餐。但你自己都冇證據噶。乜嘢證據都冇有依家。咁你唔能夠砌佢生豬肉噶喎，如果你冇證據嘅。唔係，因為無子叔叔呢又幫我判斷過嚟噶。佢講100%係你嗰隻愛人是係因人哋嚟服你噶。佢唔會100%嘅，我同你講，無子叔叔咧佢係講證據嘅，佢唔會咧生安白做嘅。我知道。我想問佢，喂，大佬，你到底有冇領證㗎？係咪出嚟揾食，揾一個小西瓜出嚟話人哋？我有領證㗎，我有領證㗎，乜嘢都有㗎。有領證邊佢見唔到翻嘅喎？2013年乜嘢你得㗎？2013年俾人哋揼係13年前嘅咯喎，契哥。係啊。但係當時你17歲啫喎。吓？係啊。你到底幾歲同呢個女仔㗎？我好似係，我咪記得啊！依家好多人咪記得咧，好似係24歲話乜23歲。咁你24歲，咁你17歲你俾人打關佢咩事啊？我咪記得咧，咁啲嘢好難記啊。啱先講又話冇子叔叔係證實係你嗰個女朋友揼你嘅，家陣又話冇記得。你到底邊個真邊句假㗎啦？因為我要幫你打電話俾阿冼回英嘅喎。唔講得笑嘅喎呢啲嘢。因為係佢。
係佢乜嘢啊？係佢揾人嚟答噶。佢揾人嚟答問題，你話你2013年，你到底2013年定係2023年？你搞清楚先得㗎。我都諗下起是幾時嗰度，好似係我睇過佢2018年走嘅，好似係我唔記得是幾時打我嗰度，唉，你唔記得打咗你一餐，你都唔記得？我都講係咯，精神頭痛咯，好多嘢唔記得起咯。打得好犀利嘅咩？當時唔通打到 short 咗啊？咁喺咁嚴重嘅事你都會唔記得嘅？好多嘢我唔記得嚟㗎。咁你而家個仔係邊個養啊？阿百合同志，我養啊，你養你有乜嘢做㗎？有啊，你做咩工啊？你睇我就知道我做乜嘢啦。哦，嗰啲拜神嗰啲係咪？嗯，你到底真定係假㗎？到底有冇呢啲嘢㗎，哥哥？真㗎，真㗎，真㗎，真㗎。點會真咧？你話你做呢啲嘢，你可以想乜嘢嘅係咪啊？嗯你應該好犀利先係嘅喎，撚子過去迷路嘅喎，做呢啲嘢啊！嗯，係啊，你係自己做啊，定係喺出邊做啊？自己做嘅喺屋企。咁你到底真定係假嘅？你點其實我真係想問下你咧，你係有先乜嘢家定係點樣嘅？你係點樣知道你自己係咁樣嘅？有先家嘅，我知道嘅，你點知啊？因為佢託夢啊嘛。佢託夢，佢係晚上佢係晚上託俾你定係日頭託俾你啊？晚上。咁你平時咧有冇人過嚟你嗰度睇嘅？有啊。日頭日月，咁佢日頭睇你嘅時候咧，你哋係點樣去問啲乜嘢啊？通常嗰啲人，通常嘅人問呢就係問家宅啦，或者係婚姻事年啦。咁佢問呢啲嘢，你點會知道咧呢啲嘢？因為佢俾佢乜嘢事乜嘢後啊嘛，啊？佢個時候啊、歲數啊、乜嘢啊，你識唔識得畫乜嘢符乜嘢㗎？我肯定有。你識唔識畫先？有啊，我大把呀，你要乜個我都有啊。邊個教你畫嘅其實？喂，你唔好扯到咁遠話題啦！唔好啊，我真係好想我先問先嚇，邊個教你畫？你好似想你揾生意做咁啊！你扯你個腦係啊，你教㗎嘛。直播間唔係你繼續講啦，留意咗你好耐㗎啦，你繼續講啦。啊，係咪信某樣啊？係啊，唔好講呢啲話題啫，你唔好講呢啲啊！唔係得講你唔好打斷人哋嘅本色，你繼續講啦。唔係我話有留意咗你好耐㗎啦。我可唔可以我回關咗你先？我等下查一查你到底係點樣先好唔好？嗯，因為我驚住咧，你係昆人嘅。我昆你有乜嘢用啊？係咪先？但係你講啲時間講到錯亂晒喎。我發我老婆嘅嘢俾你睇啦。唔係嗱，你好多人關注你加咗我微先，你加咗我微。你哋關注嗰啲人，你哋自己諗住數啊！你啲嘢唔關小丸薯夠勁，好多人關注佢。我上嚟揾生意。嗱，你加咗我個微先啊，哥哥，我而家幫你打電話過俾閃回應。點解你會覺得我會幫得到你嘅？因為我睇你嘅作品，我睇到好耐嘅。係啊，佢係結咗婚嘅。佢1996年嘅佢。把聲就摸過我啊，96年。佢係啊，冇呃人嘅。2018年結婚嘅佢哋。你加我微好冇？好啊。我俾咗我微你。你幾多歲同佢一齊嘅啫？我都關出嚟嘅大事，我都冇記得，好多嘢我冇記得起，你明白嘛？所以醫生讓我冇記得個嘢咧，就冇識諗。我想你係出咗好大件事嘅當時係咪？係啊。咁你係幾時開始變成咧百合你個名嘅？係早幾正月㗎。早幾隻月開始做呢啲嘢嘅。哦，咁都得啊？係啊。我可唔可以關注你啊？幫我寄套嗰啲導師圖俾阿小圓啦。唔係嘅，佢唔係做呢啲嘢嘅，佢唔係做呢啲嘢嘅，佢同我哋嘅唔一樣嘅。哦，我知道邊種啊。佢嗰啲咧，隔離嗰啲山眉啊，嗰啲嘢係咪啊，哥哥？嚇？係。攞扎米用嚟。嗱，我咁樣啦，我幫你打電話問下閃回英先好冇？嗱，我呼叫啦。哦，佢真係湛江號嚟嘅喎。都縮查到邊個講啦？冇出聲，我開擴音啊！如果佢哋嗰邊有啲係咩都解釋唔到嘅，真係有呢啲咁嘅事。嗱，我先打電話俾呢個阿回英下，我睇下佢聽唔聽。您好，您撥打嘅電話正在通話中，請佢嗱，如果佢唔聽咧，證明佢應該喺我直播間㗎，要麼就乜嘢啊？佢唔聽。唔係打多次，因為平時啲電話號碼咧唔係佢本城市嘅電話咧，人哋以為詐騙電話，所以你打多次啦。仲有咧，阿百合同志，我同你講喎，點解嗱？好似你咁樣嘅能力咧，你應該可以揾得到佢嘅。你知你而家有咁樣嘅能耐。我有緊一個能耐呢，佢拿電話俾到佢個信息，我買得㗎嘛。我老闆我揾到佢個信息。哦，即係你老闆，即係你而家你百合同志咧，叫你揾到佢嘅信息。揾到佢啲乜嘢信息咧？即係講佢幾時出生㗎，係乜嘢時候，幾多鐘，我揾到佢個即係連線可以揾到佢到㗎。佢猛講，一直都猛講。以前識得我就問佢。
哦，所以我哋直播間嘅人咧，唔好隨隨便便咧將自己嘅時辰講出嚟吓。嗯，嗱，我再打多次啊。您好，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请稍後再撥。唔好意思，佢唔聽，佢真係唔聽。嗯，佢唔聽，你需要我點樣幫你咧？佢嘛聽有冇辦法啊？好難啊！唔係，其實而家咪訴求想嚟啫，想嚟嘅話，你單方面可以提出啦，分居2年可以嚟噶啦。係啊，你6年啊，因為你單方面提出啊。我已經提出過個，我又諗咩立咩嘢先搞過嚟㗎，但係呢句關，你300件人400件事佢關，你嗰啲我好難幫你搞得貼。點會咧？下邊嘅嗰個姐姐精神科學院啊，點會咧？唔係喎，我聽人講好似話單方面你第一次提出唔批嘅話，你第二次提出會批噶啦。有邊個嚟過嘅？可唔可以講俾我知啊？啲咁嘅證據係咪先？做咩添啊？你點離婚啊？你教下佢啊？話點離婚？教我講聲，我到咗啫喎，師傅。哎呀！我聽下得唔得？趁下流量得唔得？因為呢個號我要喺泰國用呢個號開播。哦，好，你講啊！你講呢個花語17啊，你香港嘅，你懂唔懂啊？其實我哋全部人都無論係咩人都係講話唔可以亂俾時辰八字人哋嘅啦。係啊，係啊，真係無論幾親幾密嘅人都係唔可以亂咁俾時辰八字嘅。係啊，所以就係啦。咁而家搞到一團糟咁分開啦，你唔知背後搞啲咩嘅。梁仔，你反啲鹹濕嘢俾我做乜嘢啊？可能你咁鹹濕嘅梁仔，唔係你揾一個律師搞唔掂，你揾第二個律師。分居咁耐，有乜可能嚟唔到啫？嚟唔到啊，因為佢講你嗰啲事好難搞，佢講冇搞到㗎，因為我乜識搞嘅。你揾第二個律師搞。你揾第二個啊？點會離唔甩嘅咧？我同你講，我發俾你嘅搞笑視頻，你話鹹濕視頻，你使唔使我發俾直播間嘅人睇睇啦？咁鳩鹹濕啊你！梁仔，你呢個鹹濕啊！好，我要睇，唔得嘅，封我號嘅，我都要睇。真係嘅，我等下發俾你啊！我真係封我號嗰個。你冇得過天馬喎，唔係做咗天馬個師傅嘅喎。黐線嘅，唔關我事。真係嘅都搲高件衫咯，你咁樣嘅，你睇下，我好正經嘅，你搞到我咁淫邪，你就死嘅，我話俾你知。即係淫邪。其實佢會唔會背後做咗啲咩搞到你離唔到婚啊？阿白合平時。係啊，冇可能唔離得到嘅，阿哥哥。依家我就唔知乜嘢都暫時唔知。而家可以係喺網上起訴離婚㗎，唔一定要本人親自去到邊度。你聽唔聽得到啊？我起訴過嚟㗎，馬生效。我咁樣好冇？我加咗你嘅，我而家加咗你嘅未嘅，你冇生效嘅，你第一次冇生效嘅，咁你第二次佢可以生效噶嘛？第二次我又試過馬生效，佢一個物資佢養喺邊度？佢講點人搞得到啊？你嗰啲事啊？嗱，咁你揾唔到佢，你報佢失蹤咯，咁佢一直都唔翻嚟，咁你問下律師，佢一直都唔翻嚟，佢一直喺出邊，我自己一直單獨咁樣過住夫妻嘅生活，個仔佢又唔理。我想問你嗰度咧，你係啲村定係啲城市定啲鎮啊？茂名嘅。茂名嘅。咁係啲村定市？村。邊啊？咁你揾村委啊，幫你寫份證明各方面嗰啲咁嘅嘢啦，就去申請啦。你可以去到當地派出所。你係咪嚟唔到？係因為你嗰個女朋友有重大疾病定係你有重大疾病？我乜嘢病都未有。去啲村委寫證明啊！冇可能嚟唔到㗎，一般分居3年係會一申請有冇其他嚟得到人嚟評㗎。論嘅咧？我落一咪先啦。阿伯總主任關我事啊！我算係評論啫，有乜嘢你揾下邊個，唔好揾我知嘛。咩揾我？你關我咩事啊？你嗰個好大風啊！邊個大風啊？究竟？本色哥啊？邊個咁陰毒啊？死要開風扇啊！本色哥啦，卜卜聲肯定係。阿同志啊，你咁樣好唔好啊？同志。嗱，你睇下人哋講嘅，之前嘅婚姻法就係規定3年分居咧係可以申請嘅，你而家婚姻法咧就冇呢個規定係咪？咁冇呢個規定，你就同律師講，佢已經離開咗6年，同人哋結婚生仔，佢亦都拉黑咗我，佢亦都冇俾撫養費我個仔，我過咗6年嘅單身寡佬嘅生活，我想問下，我咁樣嘅狀況可唔可以單方面申請離就得啦？好。明唔明啊？同埋咧，明嘅係咪？嗱，我有少少建議啊，佢咧有晒你嗰啲時辰八字嗰啲咧，你咧揾啲某乜師乜，你去整一整嗰啲。唔係啊，花語，佢就係呢個人啊，唔係你，佢有晒佢嘅時辰八字，係佢需要人哋嘅時辰八字，佢係呢一個咁樣嘅人，明唔明啊？佢係呢一個咁樣嘅人，明唔明啊？調翻轉嘅。係。哦，咁你唔好搞人哋啦。我冇搞佢啊，我都冇佢時辰啊，我啲人搞啊。你冇有搞我啊？知道嘛？我冇會害人噶，我只係幫人唔係害人噶。明白嘅，阿哩吉弟。如果你揾唔到妻，你揾唔到個老婆咧，可以去派出所咧去備案，話俾佢聽我揾唔到老婆嘅，咁你有證據噶嘛？一定要係你備咗案，你隔幾個月你就備案，隔幾個月就備案，然之後佢證明佢一直都冇翻過嚟嘅，然之後咧你就哈里路亞離苦得樂啦，好唔好？我早就備案啦。備咗案咪有證有據咯，咪可以提出申訴咯，提出沙約拉拿咯，同佢。叫你個仙家去揾下我，幫襯下我買翻幾盒沉香精油，好唔好？
嗯，嚇？好嘅，係啦好。嘅，咁就再見啦，再見。嗱，我想嚟多唔多人過嚟揾你問呢啲嘢嘅？有時候好多，有時候少呢。哦，得閒請我飲茶好唔好？過到嚟。嗯，好，好，請啊！你喺茂名邊處啊？白州嘅，嚇？白州㗎。化州啊？嗯，你發個定位過嚟，到時候咧，你哋有啲人送位過嚟嘅，我過嚟攞翻啲，好唔好？喂，你冇貪人哋呢啲嘢啊，多謝，好遠啦。多謝。有冇養雞啊係？咪先啦嚇？好嘅，關鍵係雞啫，其實係。好，到時候一齊攞翻幾隻雞做個朋友嚇。嗯，好，等陣我落先啦嚇。好，幾時有啊你多謝。